請聽我讀出今日嘅宣召經文，係記載喺路加福音第2章8到14節。在伯利恆之野地裏有牧羊的人，夜間按着更次看守羊群，有主的使者站在他們旁邊，主的榮光四面照着他們。牧羊的人就甚懼怕。那天使對他們說：不要懼怕，我報給你們大喜的訊息是關乎萬民的。因今天在大衛的城裏為你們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你們要看見一個嬰孩包着布臥在馬槽裏，那就是記號了。忽然有一大隊天兵同那天使讚美神說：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正如頭先嚴傳道所講，今個主日呢係將臨期嘅第一個主日，係有盼望嘅意思。2000多年前呢，喺伯利恆嘅時候，我哋嘅救主耶穌降生。佢就好似喺黑暗裏邊嘅一柱光咁樣樣，希望呢，我哋都用嗰個期盼嘅心情去預備主嘅去慶祝主嘅降生同埋來臨。第一首詩歌呢，我哋會邀請詩班去獻詩，大家呢，喺座位嘅時候呢，可以睇住歌詞去預備我哋嘅心去崇拜。
我相信好多人都知道咧，喺遠方嘅香港都有大埔嘅火災，死傷好多嘅。雖然我哋美國係過緊感恩節，但係咧我哋都希望咧將呢份嘅期盼同埋咧禱告咧去紀念喺香港嘅受影響嘅居民同埋群眾。我哋好多時可能喺我哋嘅人生當中，可能都經歷緊高高低低，可能咧都經歷緊我哋生命裏邊嘅火災。我哋可能喺低谷嘅時候，喺困難嘅時候，我哋好似冇出路咁樣樣。亦都咧知道咧，其實生命好脆弱，可能嘅一場火災，可能就咁樣樣去離開咗呢個世界。我哋都希望咧將呢個嘅期盼，呢個嘅福音咧帶俾咧身邊可能未認識福音嘅人知道。我哋都知道咧，短暫嘅生命裏邊咧，唯有耶穌咧先至係我哋所依靠同埋所盼望嘅。因為咧我哋知道咧，主耶穌佢嘅愛咧係永遠永遠嘅如此去深愛住我哋。我邀請大家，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哋咧請起立，我哋咧去用以下嘅詩歌去讚美我哋嘅神，去紀念我哋神主耶穌嘅愛係永遠嘅如此深愛着我哋。何等高深！
將愛享受來領受。主耶穌，你永遠如此深愛着我，十架上釘痕的手，告訴我你永不放棄我。主耶穌，你永遠如此深愛着我，不論是生命或是我，困苦患難逼迫，都不能叫我與你愛隔絕。十架上釘痕的手，告訴我你永不放棄我。主耶穌，你永遠如此深愛着我，不論是生命或是我，困苦患難逼迫，都不能叫我與你愛隔絕。不論是生命或是我，困苦患難逼迫，都不能叫我與你愛隔絕。不論是生命或是我，困苦患難逼迫，都不能叫我與你愛隔絕。無論呢係生命或者死亡，係我哋困苦、患難、受困嘅時候，主耶穌嘅愛都唔會與我哋隔絕，因為主耶穌係我哋今生唯一所依靠嘅盼望。我哋一齊唱詩歌《今生所盼》。慨嘆那心願與你的阻隔，如面對高山放棄天下，絕望那一刻，我讓天呼喊，高呼主啊，漆黑太冷。然後那漆黑給這愛破壞，驅走我裏面的分合。這救恩充足，那最終得勝，基督我今生所盼。讚嘆這恩典，憐憫多深厚，無盡愛傾出，怎猜得透？這最高主宰，最淡竟披
的宣稱，死不可以再等於終結。我破了清早，要兌現應許，墳墓裏走出甦醒身軀。我上了正正至黑的宣稱，死不可以再等於終結。已被你變彰顯得勝。哈利路亞，神配受極大讚美。哈利路亞，除去捆綁中讚美，死的捆鎖離了我，你這救恩釋放我，你是我永活期盼。哈利路亞，神配受極大讚美。哈利路亞，除去捆綁中讚美，死的捆鎖離了我，你這救恩釋放我，你是我永活期盼，你是我永活期盼。高呼主啊，今生所盼。大家請坐。弟兄姊妹平安。頭先都講過啦。呢個禮拜係感恩節嘅主日，亦都係將臨期嘅開始。咁咧我哋咧都好開心，一齊喺呢度敬拜主。數算神主嘅恩典。呢個係好嘅時間。若然你個手機咧未刪靜音嘅時候咧，可以將你個手機刪咗個靜音去。我哋一齊低頭同心嚟到禱告。慈愛天父，真係前兩天係感恩節嘅日子，我哋好多個恩典去到數算，我哋特別嘅係記得主，你充滿恩典，充滿慈愛。當我哋仍然係作罪人，未認識你嘅時候，你就仍然深愛住我哋。你將你嘅獨生兒子去到派到嚟地上邊，去到救贖我哋，讓我哋再一次有機會嘅去到回轉悔改，接受主你。不單如此，你亦都賜下聖靈，時常提醒我哋，亦都賜下寶貴嘅聖經，亦都提醒我哋。你每一句說話都唔會落空，讓我哋有盼望、有信心，靠住主你嘅能力，可以行聖潔嘅道路，喺永生裏邊有盼望。我哋獻上感謝。我哋不單止係在感恩節數算主你嘅恩典，我哋每一天都記得主你，去到數算主你恩典，
正如頭先我哋唱詩嘅時候，真係你嘅愛真係何等嘅深，我哋會時常嘅記得我哋喺主你嘅愛嘅裏邊。主啊，我哋在上星期裏邊感謝主你感動李任堂牧師分享主你嘅信息，提醒我哋嘅教會係好獨特，係好多元化，但係提醒我哋仍然係要多元化裏邊要合一。所以求主你幫助我哋各會眾都可以開我哋嘅心扉，接受唔同嘅弟兄姊妹，亦都同時間我哋有合一嘅心。主啊，喺主你嘅裏邊可以成為一個身體一樣，去到讓教會可以喺呢一度作鹽作光。主啊，亦都你提醒我哋喺個信息嘅裏邊知道，我哋唔好安於現狀，我哋仍然有好多好多嘅福音要傳。喺麻省裏邊係有好多嘅唐人係仍然未聽到主你嘅福音。我哋得到美好嘅福音嘅時候，你叫我哋要傳開去，分享俾別人。所以求天父你感動我哋每一個人，若然係有傳福音機會嘅時候，求天父你嘅靈大大嘅話俾我哋知道，又願你俾我哋剛強壯膽嘅去傳主你嘅福音。若然未有感動嘅時候，求天父你都預備我哋每一個人去到讀熟主你嘅聖經呢個話語，預備好我哋嘅各個人嘅得救見證，去到隨時隨地分享俾別人知道主你嘅美好，你嘅愛。主啊，願我哋嘅教會都成為一個合乎主你心意嘅教會。主啊，我哋呢一度亦都為到遠景團隊嘅辨識過程第4個階段展望嚟有禱告。主啊，遠景團隊佢哋都嚟緊呢個階段，要為到我哋嚟緊10年或者15年，我哋教會嘅服侍嘅對象同埋接觸嘅人。主啊，求天父你都幫助遠景團隊，俾佢有合一嘅心，有清楚嘅從主你嚟清楚嘅指引，去到帶領我哋嘅教會成為一個合乎你心意嘅教會，向着主你標竿直跑嘅一個教會，唔好嘥時間喺其他嘅事情裏邊。主啊，讓我哋教會都完成主你嘅計劃。主啊，我哋都為到我哋個人禱告。主啊，我哋每一個人求天父你都俾我哋撥出時間去到嘅每日嘅禱告，去到默想主你，去到讀主你嘅話語，讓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更加親近你，以致我哋都能夠知道主你嘅心意喺邊度。主啊，我哋亦都高興知道林仲文牧師嘅團隊今日佢哋為到建立佢哋教會有一個身心教會嘅一個奉獻嘅一個崇拜。求天父你保守佢嘅教會都喺當地裏邊作鹽作光，俾佢哋都有足夠嘅弟兄姊妹去到侍奉，亦都吸引到更多人去到主你嘅裏邊。主啊，我哋知道喺星期3嘅時候，香港大埔宏福苑有5級嘅大火，喺裏邊有146個人嘅死亡，佢裏邊包括咗有消防員，有唔同嘅傭工，有一啲其餘嘅市民。主啊，我哋心裏邊都好多人都好難過，求天父你都真係親自嘅安慰佢哋嘅家人。主啊，亦都我哋知道仲有好多好多嘅人係因為呢個緣故去到流離失所，唔能夠無家可歸。主啊，感謝主你見到有大量嘅義工同捐款，
求天父你都藉着當地嘅教會，更多弟兄姊妹去到幫助佢哋，讓佢哋在失去家園嘅時候，唔好失去信心同埋盼望。主啊，我哋知道亦都有79人仍然係留院喺度嘅，係留院嘅，裏邊亦都有好多嘅係傷重嘅。求天父你有俾佢哋去有最好嘅醫療團隊去到醫治佢哋，亦都有更加除咗身體，求主你都幫興起更多人去到在心靈裏邊去到嘅幫助援助佢哋。喺裏邊仍然我哋知道有多過200名嘅失蹤嘅人士。求天父你幫助香港嘅警方有能力嘅去到完成真係呢個尋找呢啲嘅人嘅呢個程序。主啊，我哋知道呢個事故係好多係原因係人為嘅。現在香港已經係拘捕咗11個人，但係求天父你繼續保守香港政府都可以徹查呢啲嘅情況，揾到問題嘅根源，讓呢啲慘劇唔好再一次嘅去到出現喺呢個事情呢個地方嘅當中。主啊，願你個愛臨到佢嘅當中，俾佢哋安慰佢哋，憐憫佢哋。佢哋嘅家人真係好多個苦難嘅當中，求天父你都紀念。主啊，最後嘅就係天氣已經寒冷，好多人有病痛不能返到我哋嘅崇拜嘅當中，求天父你都醫治，俾佢哋早日康復嚟到我哋當中一同嘅崇拜。主啊，咁樣我禱告係奉靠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現在係分享事工嘅時間。今日有2項分享事工，第一個呢，就係英文堂嘅青年團契感恩節嘅聚會。咁佢當日呢，你見到啦，佢哋呢有好多食物分享，有祈禱，有感恩嘅時候嚇。咁呢第2項呢，就係華富堂國語堂嘅素菜團契嘅感恩節聚會。你見到佢哋都有同樣有好多嘢食嚇。咁咧就佢有詩歌讚美啦，有遊戲啦，有禱告啦，有分享嚇，感謝主。好，現在係奉獻嘅時候。咁我都代表教會多謝各弟兄姊妹去到過往，無論金錢或者係委身嘅奉獻，讓我哋教會嘅事工可以順利嘅完成。奉獻係基督徒表達對神嘅敬拜同埋感恩同埋愛嘅回應。若然你未認識奉獻嘅意義時候，你將奉獻袋傳過隔離就可以啦。請奉獻司事嚟到台前。我哋嘅奉獻可以放喺我哋大堂嘅奉獻箱，或者咧就用 BCC.net 網上奉獻，亦都咧可以將支票寄到我哋教會，但係千祈唔好寄現金。係犯法嘅嚇，我哋一齊低頭為到奉獻禱告。主愛天父，感謝主你俾我有生命氣息，俾我有能力去到賺錢，有能力去到侍奉主你。主啊，我哋預備咗金錢，係主係我哋嘅心意。求天父你都潔淨，用喺你嘅聖工嘅裏邊，喺裏邊亦都俾弟兄姊妹有智慧善用主你家裏邊嘅金錢。用喺適當嘅事工嘅裏邊，讓主你嘅國度可以彰顯。咁樣禱告奉靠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
我哋一同起立，同唱三一頌。讚美無分萬福之源，世上請坐。我哋今日嘅講道經文喺以賽亞書30章15到19節。我哋將會用啟應方式嚟到讀出，我將會讀啟，讓會眾讀應。到最尾一節第19節嘅時候，我一齊讀出。以賽亞書30章15節。主耶和華以色列的聖者曾如此說：你們得救在乎歸回安息，你們得力在乎平靜安穩，你們竟自不肯。一人斥喝，必令千人逃跑；五人斥喝，你們都必逃跑，以致剩下的，好像山頂的旗杆，江上的大旗。一齊讀第19節。百姓必在錫安，在耶路撒冷居住。你不要哭泣，主必因你的哀求給你。他聽見你的時候，就必應允你。我哋今日嘅講員係趙冠豪傳道，講道嘅主題係仍是盼望。唔該，主席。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哇，好耐冇翻嚟呢一度同大家一齊聚會啊！係咪啊？好耐冇見啊！我好掛住你哋。係啊，上幾個星期咧，因為鄺牧師要喺呢邊教洗禮班，所以咧佢過唔到去嗰邊。原本我哋應該係 take turns 嘅，咁但係咧係啦，因為安排上邊，所以我幾個禮拜咧都唔能夠喺你哋嘅當中。啊，今日終於嚟到啦，即係感謝神。各位弟兄姊妹，係啦，即係唔知你哋感恩節過成點樣呢？有冇好忙啊？因為要家庭聚會，係咪啊？忙到冇停手，要煮好多嘅嘢，定係還是冇乜特別喺屋企安安靜靜咁樣過去呢？係啦，無論你節奏快定慢，感恩節都過咗啦，係啦，好似頭先都講好，但係同一時間呢。感恩節過去咧，亦都代表咗聖誕節呢一個嘅節期揭開咗序幕喎。唔知道你哋會點樣預備聖誕節呢？係咪啊？你哋會點樣佈？係咪你哋有冇開始準備未啊？開始佈置屋企啊？唔知你有冇留意？如果你揸車或者行喺路上邊，你耐唔耐就會見到有啲車個上邊擺住一棵聖誕樹。係咪啊？嗰啲人應該咧就開始緊佢哋嘅佈置啦，係咪？又或者咧，你見到呢個過去嘅呢一個感恩節之後嗰一日啊，係咩日子啊？大家知唔知道啊？黑色星期五係咪啊？我哋曾經以為咧黑色星期五係一啲好恐怖嘅日子，係咪？有啲傳統，但係到今時今日，黑色星期五咧竟然係一個普世都去買嘢嘅日子，係咪啊？大家都去睇究竟點樣去準備？係啦，呢啲咧都係準備聖誕節嘅一啲嘅活動喎，係咪啊？但係你有冇諗過，對於我哋基督徒嚟講，聖誕節係一個或者呢一個時期，除咗要準備屋企之外，我哋要準備我哋嘅心啊！將臨期就係一個咁樣嘅日子，係咪啊？幫助我哋重新嘅去嚟到主嘅嗰一個嘅出生嘅日子之前。喺我哋期待之前，
我哋點樣去預備我哋嘅心？頭先我哋點燃嗰個蠟燭嘅時候，我哋都約略咁樣講過。將臨期係教會嘅即係傳統嘅一個嘅節期，係從聖誕節開始4個星期日嘅即係4個嘅主日。今日係第一日，係講緊嘅係盼望。跟住之後，我哋會講到平安啦、喜樂，甚至乎係愛。喺呢段時間咧，教會不停咁樣去提醒我哋2件事。第一，我哋要去思想主耶穌第一次嘅降生。其餘亦都講我哋點樣去盼望佢再翻嚟。所以今日咧，我哋睇盼望呢一個嘅主題嘅時候，我哋就要問下我哋自己，乜嘢係盼望啊？乜嘢係我哋基督徒嘅盼望啊？係咪就好似我哋成日都講信耶穌，我哋盼望啲乜嘢啊？上天堂係咪啊？有啲人係啦，我哋成日都講，我哋信耶穌，我哋可以上天堂。冇錯，絕對係，因為聖經裡面應許我哋會有永生，係咪？將來我哋會同佢喺新天新地嘅裡面同佢一齊。咁但係呢一個嘅盼望，呢一個嘅應許，係唔係嗰啲將來？甚至我唔可以話遙不可及，係咪啊？我哋永遠都唔知道我哋幾時會再見到主嘅面。但係係唔係就係嗰一啲咁遠嘅事呢？係咪啊？教會一路傳講呢一個嘅盼望，講咗2000多年，我哋係咪要等到耶穌基督翻嚟，我哋先至有呢一個嘅盼望呢？定係還是主俾我哋嘅應許，佢嘅盼望其實係同我哋每一日嘅生活有關呢？我其實好想同大家去提醒翻，其實我哋大家都好需要呢一份嘅盼望，尤其是喺呢一個嘅世代裏面，我哋忙到我哋都唔知道點樣去安靜，係咪啊？或者我哋嘅生活安舒到一個嘅地方，好似我哋唔再需要盼望。我記得咧，我孩童嘅時候咧，細個嘅時候，都好期待一啲事情發生，期待自己嘅生日啦，期待聖誕節啦，係咪？我哋期待一啲嘢，甚至乎我哋期待想要得到一件嗰陣時，當我細個嘅時候，期待一啲玩具啊，一啲咁樣嘅嘢，我哋都要期待，因為我哋咧要儲，係咪啊？我哋嗰陣時仲會儲錢去買一啲嘅嘢。但係原來當人大咗咧，我哋會慢慢將呢一啲嘅盼望嘅感覺咧擺低嘅喎，係咪？我哋好似頭先咁講，我哋今時今日我哋好忙到我哋都冇時間去諗，去盼望一啲乜嘢。甚至乎如果我哋想要得到啲乜嘢咧，其實今日對於我哋嚟講都唔係咁難嘅一件事。我哋想要，甚至乎你話我哋想要得到一啲好貴重嘅嘢，舉例車或者樓啊，只要我哋中意，只要我哋可以能力範圍許可，其實我哋係可以供噶嘛，係咪？依家呢個社會就係鼓勵我哋唔好等啦，即時嘅行樂，唔好等啦，我哋及時要得到嘅嘢，我哋今日就要得到。其實盼望變得離我哋越嚟越遠。當我哋忙嘅時候，當我哋安舒嘅時候，甚至乎當我哋喺患難黑暗嘅時候，我哋都覺得呢一個盼望離我哋越嚟越遠，係咪啊？當我哋面對住好多問題嘅時候，好多困難逼迫嘅時候，我哋可能甚至乎我哋都唔懂得點樣去盼望，係咪啊？我哋都唔懂得點樣去祈求，我哋只係希望盡快嘅過去咗。頭先嘅Timothy 頭先帶領我哋去唱詩嘅時候，甚至乎主席頭先為我哋祈禱嘅，同我哋帶領我哋祈禱嘅時候，都曾經都提到喺大埔嗰一個香港大埔發生嘅嗰一個嘅慘劇。當我哋喺慘劇嘅當中嘅時候，我哋仲盼望啲乜嘢？我哋仲要點樣去盼望？我哋可能真係要問我哋自己，好認真咁樣去問我哋自己，我哋嘅心裏面係咪其實已經失去咗呢一份盼望？但係我哋唔夠膽承認呢？喺呢一度，我哋今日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以賽亞書30章啊，如果你好記性嘅話咧，你記得原來我上個年咧都同大家睇過呢一段嘅經文。
但係咧，今日我哋再一次翻到去嚟呢一個嘅經文睇盼望嘅時候，有一句嘅經文仍然係好提醒我哋。呢一個經文係咁樣講，佢話：你哋得救在乎歸回安息，你哋得力在乎平靜安穩。再一次講翻喺呢一個嘅世代嘅裏面，我哋好似已經唔識得點樣去安靜，唔識得點樣去盼望嘅時候，神嘅呢一句說話好似嚟得不合時宜，係咪啊？好似好唔合理。究竟佢講緊啲乜嘢呢？呢一度我好想同大家用呢一個嘅經文以賽亞書30章去提醒我哋3樣嘢。第一，現實嘅合理。我哋今日活喺呢一個嘅現實嘅時候，我哋點樣？我哋人啊，自己裏面嘅人性點樣？其實一步一步去奪走我哋嘅盼望呢？第二點，我想睇嘅係喺神嘅裏面。頭先講過呢一句好似唔合理嘅說話，究竟係咩意思啊？我哋睇下嘅係平靜安穩裏面，再一次去凝視盼望，去望下呢一個嘅盼望。最後，因為聖誕節，我哋都知道耶穌基督佢嘅超越，佢自己嘅出生，點樣帶嚟一個真正嘅盼望。我哋一齊低頭祈禱。真愛嘅恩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嘅應許唔單單止係將來先至會發生，確實係我哋都會盼望嗰一個將來嘅應許。但係我哋知道你嘅應許比呢一個更大。你應許我哋，你嚟係叫我哋得生命，得一個豐盛嘅生命。求你用你嘅經文，用你嘅信息鼓勵我哋，俾我哋再一次嘅去盼望呢一個得勝豐盛嘅生命。求你開我哋嘅心，開我哋嘅眼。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好，我哋馬上睇第一點，現實裏面嘅合理。究竟喺現實世界裏面，乜嘢先至係合理呢？我哋再一次睇翻呢一個以賽亞書30章。嗱，今日咧我哋因為係啦，即係時間所限啊，我咧唔能夠完完全全嘅去再解釋一次成個究竟當時發生緊乜嘢。有興趣咧，你可以睇翻上一年12月我同大家嘅講道。我呢度咧好簡單咁樣同大家講一下當時發生嘅狀況。我哋今日讀嗰短短嘅經文咧，只係神同嗰陣時嘅猶太人啊，即係嗰一班喺南國猶太嘅人講嘅一啲嘅説話。咁但係嗰個説話嘅背景係乜嘢啊？背景就係佢哋當時處喺一個好動盪、好不安嘅時代。嗰陣時佢哋面對亞述嘅侵襲。亞述係當時世界嘅一個強國啊，係一個侵略者，係咪啊？佢曾經咧，即係冇理過呢一個嘅地方喎。佢曾經咧，即係佢一開始嘅時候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國。到聖經講嘅時候，佢已經係一個帝國，係咪啊？佢咧個點樣會進入到聖經裏面嘅故事咧？就係南國嘅猶大同北國嘅以色列去不和啊，係咪啊？佢哋長期都不和，佢哋喺度打仗。南國唔夠打，於是咧佢就求救咯，係咪啊？佢因為你北國連埋佢附近幾個嘅國家一齊嘅去想去侵襲佢哋。南國嘅猶大喺嗰個嘅情況，邀請亞述幫手。亞述好好幫咗佢哋，幫到一個程度，滅咗北國以色列。正當佢哋以為即係佢哋嘅難處搞掂咗啦。但係亞述冇停手，佢哋冇停止到侵略，佢哋甚至乎一路繼續嘅南下，好似頭先咁樣去睇，去攻擊南國嘅猶大，去到有一個位佢哋真係兵臨城下，去到耶路撒冷嘅門口，南國嘅猶大就係咁樣面對住可能滅國嘅危機。呢個時候佢哋點樣去處理啊？佢哋就諗辦法啦，佢要去解決呢一個問題。辦法，佢哋解決嘅辦法就係邀請埃及，係咪啊？埃及去揾救兵，去派一啲嘅人去向埃及去尋求幫手。呢件事情看起嚟好似好合理啊，係咪？因為埃及係呢個時代裏面另外一個嘅強國，佢哋有
軍隊啦，有戰車啦，有資源啦，睇嚟係可以幫猶大去擋一擋呢一個嘅亞述，希望可以爭取到一啲嘅空間，甚至乎之後去講和又好，咩都好，係咪？呢一啲事情都係好合理嘅，喺一個冇神嘅環境裏面嘅合理，係咪啊？原來呢一度嘅經文俾我哋睇到一個嘅現實。原來當一啲嘅問題，當一啲壓力臨到我哋嘅時候，佢係我哋嘅人嘅人性係會將我哋需要嘅盼望，神所看重嘅盼望，慢慢咁樣奪去。好似頭先咁講，當經文嚟到呢一度嘅時候，神同佢哋講啊，佢話你哋得救係在乎歸回安息，你哋得力在乎平靜安穩。呢一句說話，我相信我哋好多基督徒都聽過，但係我哋做唔做得到啊？當困難嚟到嘅時候，我哋可唔可以坐喺度得到安息？坐喺度得到安穩啊？唔會嘅，恐懼又好，壓力又好，我哋自己嘅諗法都好，我哋係好想去自己解決一啲嘅問題。係咪啊？喺呢一度呢一班嘅猶太人都一樣喎。神嘅說話臨到佢哋話佢哋唔肯啊，佢哋卻係不肯，係咪啊？下邊呢幾句嘅說話係神去 call 佢哋，即係佢引用佢哋嘅講話，好似一個嘅對答咁樣。神話你哋嘅心點諗啊？佢話你哋唔肯之餘，你哋話你哋自己搞掂，你哋去騎馬奔走。神話你騎馬奔走嘅時候，佢話所以神話咧，咁既然你要走，你就一定會即係被驅趕咁樣去奔走。跟住呢班人話係咩？咁我再騎個快啲嘅馬啦咁樣。但係神同佢哋講：你騎更快嘅馬，我就會揾更快嘅去追趕你哋。呢一度話俾我哋聽，俾我哋睇得到，原來害怕。當我哋遇到壓力嘅時候，我哋會失去咗呢一個盼望，只係剩翻一個反射式嘅自救，係咪？呢個係人性嚟嘅，係咪？你遇到問題嘅時候，你梗係避啦，係咪？有人打你，你梗係褪啦，係咪？你見到有嘅車撞埋衝緊埋嚟，你梗係跳開啦。你隻手掂到熱嘅嘢，你梗係會縮。呢個係人性嚟嘅。同樣地，當我哋遇到問題嘅時候，我哋點能夠坐定定去聽呢？係咪？我哋第一時間梗係諗下，我哋究竟有乜嘢可以幫手，有啲乜嘢可以幫到我哋？我哋病，我哋第一時間諗到乜嘢啊？睇醫生啦，食藥啦，再唔係再快啲嘅，有啲奇怪啲我哋唔明嘅，上網揾資料啦，係咪？睇下究竟咩事啦？我哋工作遇到問題嘅時候點樣啊？第一時間去撲火，第一時間去解救。我哋屋企裏面遇到關係有拗撬、有爭拗嘅時候點啊？行開啦，係咪啊？即係搞理清呢一啲嘅嘢，呢啲都係人之常情。其實呢啲冇錯嘅，係咪啊？但係我哋喺做嘅時候，我哋去尋求幫手嘅時候，神呢一度提醒我哋有冇留一啲空間俾佢呢？同樣我哋可能會太忙，我哋太疲倦，都會咁樣都會麻木咗我哋對神嘅嗰一種嘅盼望㗎噃，係咪啊？我哋呢度睇到，當呢一班嘅以色列人，猶太人啦，即係都係以色列人啦，佢哋民族係以色列人，但係佢哋嘅國家叫做猶大啦，係咪？當佢哋遇到問題嘅時候，佢哋馬上就要去尋求埃及嘅幫助。之前呢一度，如果我哋有時間再睇呢段嘅經文嘅時候，神話你去求和咩？你去揾人幫手咩？你未問過我喎，係咪啊？我哋都係嘅，我哋遇到問題嘅時候，我哋梗係想第一時間去解決咗呢一啲嘅事，但係當我哋唔再一次去思想嘅時候，我哋問下我哋自己啊，我哋翻嚟崇拜嘅時候，我哋嘅心係諗緊乜嘢啊？我哋係咪真係喺度等緊神同我哋講說話，定係我哋都已經開始諗晏晝食乜嘢，一陣間去邊度買餸？甚至乎我哋祈禱嘅時候，你有冇留一啲嘅空間？喺你祈禱同自己私人喺同神嘅禱告裏面，你講完你要嘅講嘅嗰一啲嘅說話之後，
你有冇留一啲嘅空間去聽下神有冇聲音同你講啊？又或者你祈完禱之後，當你擘大眼起身做嘢嘅時候，你有冇預留一啲嘅精神、一啲嘅諗法去睇下神點樣去回應你自己嘅祈禱啊？我哋仍然係好愛主嘅，但係呢，我哋已經慢慢因為太忙，因為太攰，我哋冇再預留時間，冇咁樣嘅心力去俾神去回應我哋嘅禱告。或者我哋人會唔會有一種藥石亂投嘅忙亂啊？我哋遇到問題，好似頭先咁講，我哋梗係想處理佢啦。病梗係去睇醫生，甚至乎好似我咁講，馬上就上網嚇，甚至乎依家有 AI 喎，係咪有 AI 醫生喎？你馬上同佢講 AI 可愛嘅地方係佢有好多嘅數據，可以俾到即時嘅資訊我哋。但係唔好嘅地方係佢太快答我哋冇再有空閒嘅時間去思想。我哋工作嘅時候，當你遇到問題，當你遇到一啲難處嘅時候，你想盡快搞掂佢，梗係啦，係咪啊？做嘢喎，梗係希望快啲處理咗佢，我哋 move on 啊！但係有冇試過我哋做嘢嘅時候遇到一啲嘅壓力，我哋要做出一啲嘅妥協，係違反我哋自己嘅原則啊？係咪啊？當即係一啲人喺度叫我哋做一啲即係係咪一啲唔係咁妥當嘅事，或者去做一啲嘅 shortcut， 去 take 一啲嘅一啲嘅係啦 shortcut 啦，即係一啲嘅cut 一啲點啊？咩嘢？係啊，捷徑啊！謝謝你。係我成日都諗到英文。係啊，當一啲捷徑嘅時候，我哋願唔願意去就咁去剔咗呢一啲嘅意見，我哋去接收咗呢啲意見，我哋就繼續啦。甚至乎當我哋喺屋企嘅時候，當我哋同屋企人爭拗嘅時候，我哋係咪就係好似嗰一啲嘅書教我哋啊，或者一啲嘅專家教我哋用一啲咩嘢嘅方法過咗去？但係我哋有冇預一啲嘅時間，真係坐低，藉着神嘅話，彼此相愛，彼此饒恕咧？呢一啲嘢其實真係好用好多嘅時間，未必即時會見到果效。但係呢一個卻係好似我哋今時今日遇到問題嘅時候，要去即係嗰一個唔係呢個世界教我哋嘅事，現實社會教我哋最緊要嘅處理咗問題，處理咗個快嗰樣嘢，係咪啊？我哋嘅幫助永遠都從我哋可以睇得到、見得到嘅果效去決定。喺呢一個嘅時候，神嘅嗰個不合理，俾我哋帶嚟一啲乜嘢嘅衝擊呢？我頭先都講，神嗰個嘅說話一開始呢一個我哋成日都背誦嘅金句，佢話我哋得救在乎歸回安息，我哋得力在乎平靜安穩。呢一句說話對於我哋嚟講係咪真係好唔合理啊？喺問題來臨嘅時候，神叫我哋停，叫我哋歸回，係咪啊？叫我哋安息，叫我哋等候。點解啊？因為神想我哋知道，我哋盼望嘅最根本，唔係在乎我哋嘅能力，唔係在乎嗰一啲嘅事情點樣去發生，而係佢自己嘅同在。當我去思想將臨期嘅時候，我去睇一本嘅書，一本佢入邊咧係一個佢嘅作者寫嘅一啲嘅書信。嗰本書嘅作者叫做潘霍華 （Bonhoeffer），佢係一個20世紀裏面一個好重要嘅德國牧者同埋神學家。佢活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納粹德國底下，佢好早嘅時候已經知道好似出咗一啲嘅問題，係咪啊？當啲所有嘅人都覺得希特拉係佢哋嘅希望嘅時候，佢見到一啲唔妥當嘅事，佢咧見到佢面對緊嘅佢嗰個嘅時代，佢嘅國家係一個黑暗嘅時代。佢甚至乎見到佢好多嘅教會都妥協，好多嘅人被逼迫。佢原本咧曾經逃難嚟過美國，去到紐約嘅哈林裏面
去讀書啦，去牧會啦。有好多人勸佢留低啊，佢話嗰度唔係即係你留喺度會安全一啲，但係佢卻選擇翻去德國與佢嘅人民一齊。最後佢亦都因為即係唔認同呢個政府，參與咗一啲反政府嘅一啲嘅事情嘅時候，被納粹德軍拉咗去集中營嘅裏面，坐咗幾年嘅監，到最後死喺集中營嘅裏面。我想同大家講嘅呢一段嘅呢一個嘅我睇到嘅呢一個嘅文章，佢裏面係一個嘅書信，係呢個潘霍華寫俾佢未婚妻嘅一封書信。喺12月13號1943年聖誕節前嘅2個星期，我將佢翻譯咗做中文，我哋可以一齊睇下。潘霍華佢呢度咁樣講嘅，佢話就喺一切嘅重壓向我哋襲嚟，使我哋幾乎冇辦法承受嘅時候，聖誕嘅信息臨到我哋，話俾我哋知，我哋所有嘅想法其實都係錯嘅。我哋以為係邪惡係黑暗嘅事咩？其實佢係好嘅，係光明嘅，因為佢都係從神而嚟。問題係我哋嘅眼出咗錯，係僅此而已。神喺馬槽嘅裏面，嗰個就係貧乏裏面嘅豐盛，黑暗裏面嘅光明，能喺遺棄裏面嘅安慰，再冇任何嘅邪惡可以傷害我哋。無論人對我哋做乜嘢，佢哋最終都唔能夠唔服侍嗰一位以外隱藏自己，卻掌管世界同我哋生命嘅神。原來潘霍華提醒我哋，人最大嘅困難唔係經歷喺黑暗嘅裏面，而係我哋唔相信黑暗嘅裏面神仍然存在。呢句說話提醒咗我哋，黑暗唔係神唔愛我哋嘅證據。我哋經歷嘅苦難唔係神嘅缺席，我哋遇到嘅失敗唔係神嘅離開或者咒詛，我哋聽唔到神，只不過係神選擇喺嗰一個嘅時候去沉默，讓我哋去思想。當環境改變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嘅盼望都消失咗，我哋好似當時嘅猶太人一樣。越嚟越驚，越嚟越焦慮，越嚟越無助。於是我哋就去尋求埃及，我哋就去埃及裏邊尋求幫助。我哋唔敢停落嚟，唔夠膽等待，唔夠膽安靜。但係潘霍華再一次講，黑暗唔係嗰個問題，睇唔見神先至係問題。神嘅盼望唔係叫我哋逃避黑暗，而係叫我哋喺黑暗裏面回轉歸向佢。所以咧，以賽亞書30章頭先嗰一段嘅經文，頭先我都已經約略講一講。當我哋要逃避神，我哋自己解決嘅時候，其實我哋逃避唔到嘅，係咪啊？當我哋講我哋要騎馬奔走，不如我哋自己搞掂啦，我哋自己搞掂，我哋去處理呢一啲嘅事情嘅時候，我哋自己用自己嘅能力去逃避呢一啲嘅問題嘅時候。神話你走啊，你一定會越走。你想走咩？你要奔跑咩？你要去尋求幫助咩？唔係啊，你一定會奔走去避，你要走難啊。跟住咧，佢話啲人又話咁既然啦，我哋走得唔夠快咩？係咪啊？我哋就騎架快啲嘅馬啦，係咪？即係我哋梗有辦法嘅，係咪？我哋人成日都講人梗有辦法嘅，但係神話唔係啊，你騎快啲嘅馬咩？追趕你嘅人更快，也必飛快。呢度講一人叱喝，必令千人逃跑；五人叱喝，你們都必逃跑。係神同嗰班人講啊，唔係你哋一個人即係好有能力，你去呼喝可以喝走1000個敵人，而係敵人一個人呼喝，你哋都要千人逃跑。五人叱喝你哋全部都要走。即係嗰個嘅。話俾你哋聽，其實你哋幾努力都好，你哋靠你哋嘅自己嘅能力係徒然嘅。歸回安息、平靜、安穩啊！原來當我哋遇到難題嘅時候，我哋最需要嘅唔係即時嘅解決，而係我哋要喺裏面
相信神嘅同在。呢一度講聖誕嘅信息臨到我哋，原來神將所有嘅問題，我哋人生所有嘅問題嘅解決辦法，就係一個聖誕嘅信息。呢度亦都帶到去我哋最後嘅呢一點，耶穌基督嘅嗰個嘅超越。當我哋成日都好，我哋真正嘅盼望，其實唔係一個樂觀，即係一個樂觀嘅一個嘅盼望，而係我哋嘅信心。潘霍華話俾我哋聽，我哋嘅盼望唔係事情會變好，而係我哋知道神與我哋同在。聖誕嘅信息就係神喺馬槽嘅裏面，就係嗰個黑暗裏面嘅豐，喺貧窮裏面嘅豐盛，黑暗裏面嘅光明，遺棄裏面嘅安慰。神俾我哋知道，原來佢俾所有嘢嘅答案，就係佢臨到我哋嘅當中。頭先好感謝敬拜隊同埋詩班帶領我哋一齊嘅去敬拜我哋嘅神。我哋唱咗2隻嘅歌啦，起碼當中有2隻嘅歌。第一隻係乜嘢啊？馬槽聖嬰，係咪啊？馬槽聖嬰講嘅係乜嘢啊？耶穌基督降生喺呢一個嘅地上邊，我哋喺度唱緊讚美神嘅聲音，我哋讚美神嘅歌。但係我哋有冇諗過，其實嗰隻歌咧已經係一種洗白咗嘅歌。我嘅意思係令我哋聽到好舒服嘅一個嘅歌。你有冇諗到，當主耶穌基督出世嘅嗰一日，天使去到牧羊人裏面歌唱，係咪啊？佢同嗰啲嘅歌唱，我哋今日唱嘅時候，我哋以為呢個係一個好美麗嘅圖畫。但係如果當我哋細心去思想，現實嘅情況看起嚟係啱啱相反。耶穌基督原本係邊個啊？神嘅兒子，佢與神係同等喺天上，係咪啊？但係佢嗰一晚，佢降生謙卑，成為一個嬰孩。佢出生嘅地方係邊度啊？馬槽，好似我哋頭先唱啊，馬槽啊，布包好啊，啲牲畜嘈醒佢，嗰個歌啊，耶穌都唔喊。我諗呢個係詩人對佢嘅一個嘅期盼。如果我相信一個嬰孩俾動物嘈醒，好難唔喊。耶穌基督一個滿有尊貴嘅神嘅兒子，降生喺一個康莊嘅馬槽裏面。我問下你啊，你願唔願意將你初生嘅嬰孩擺喺嗰個馬飲水嘅地方俾佢瞓覺啊？唔好話個 BB 啊，咁冇抵抗力。我哋自己都唔願意瞓落去，係咪？但係耶穌卻係一個咁樣嘅地方裏面出世，俾我哋見到嘅係耶穌與我哋同住。當我哋頭先唱今生所盼，哈利路亞，除去捆綁，頌讚你，唱嘅係乜嘢啊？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喺人睇嚟最唔好、最黑暗、最艱難嘅日子，神嘅大能、神嘅同在，俾我哋見得到呢一個嘅盼望。所以咧，黑暗唔係嗰一個嘅問題，問題係我哋見唔見到神喺度掌管。其實神一路都喺度嘅。即經文裏面最後呢一度講，佢話耶和華必然等候，要施恩給你們。你有冇諗過啊？當我哋喺度以為我哋等緊神嘅時候，神原來等緊我哋，等緊我哋回轉、歸回、安息，係咪啊？等緊我哋去尋求佢。我再一次講翻，最後我想同大家講翻，我哋成日都講，我哋應許將我哋得到最大嘅應許就係將來有一日，我哋喺天上邊，我哋喺天國嘅裏面與主相遇，呢一個係最大嘅應許。但係從今日去到得到應許中間嘅嗰一日，每一日都係應許。我哋要由今日開始，我哋思想翻、重拾翻呢一個盼望。只有我哋有存住呢一個嘅盼望，我哋先至會喺每一日嘅生命裏面去尋求神，去睇到神嘅作為、神嘅心意、
神嘅同在。將來最大嘅嗰個獎賞，唔係神有一日企喺天堂門口同你握手恭喜你啊，你可以入去啦咁樣。呢個唔係嗰個最大嘅圖畫，呢個只係一個片面。最美麗嘅圖畫係當我哋握手見到神嗰個耶穌基督喺白色大寶座嘅時候，歡迎我哋進去嘅國嘅嗰一個嘅時候，我哋嘅心裏面講：我哋從前風聞有你，我哋從前喺聖經裏面、喺教會裏面、喺我哋嘅生命裏面，約略見到你。原來嗰一個真係你，你明唔明啊？天國最好嘅祝福唔係進入天國，而係我哋可以遇翻、見翻、親眼見翻嗰一個一直陪住我哋喺暗角裏面保守我哋嘅嗰一個嘅神。我之前都喺團契喺J1 團契 J1 團契嘅時候，同啲年輕人傾偈嘅時候，佢哋好多咧，因為呢個世代你都知道，大家做嘢啊，好多周圍都去。我話神同你呢個關係咧，有少少似依家好多嘅人，佢哋遠程拍拖啊 ，long 啲。佢哋咧好多時候都係靠電話、靠信息、靠好多嘅嘢去維繫住佢。佢哋嗰一種嘅同在咧，係有少少疏離，但係仍然係聯繫。佢哋期待有一日，當佢哋再一次見面，甚至乎佢哋有時甚至乎到結婚嘅時候先至見面嗰刻，佢哋終於可以喺翻埋一齊。嗰一種嘅喜樂，嗰一種嘅滿足，就係好似我哋同神呢家嘅關係。我哋知道佢嘅，我哋從佢嘅聖經，從佢嘅教會，從我哋彼此相愛裏面，我哋約略感受得到神嘅同在。但係原來有一日，藉着呢一個嘅盼望，藉着我哋去尋求，我哋真係會見到佢。我再一次最後舉一個嘅例子，我琴日上網去睇一個嘅短片，佢講嘅就係當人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與嗰啲患難嘅人同在。嗰條片係訪問一個應該係嗰一啲嘅即係嗰啲治療師啊，或者心理輔導嘅一啲嘅人。佢話：當我哋面對苦難嘅時候，就好似依家大埔經歷緊嘅一啲嘅事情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同啲幸存者一齊啊？佢話：我哋做乜嘢都冇用嘅。其實你講乜嘢都安慰唔到嗰一啲失去家人、失去朋友喺艱難患難當中嘅嗰一啲嘅人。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可能就係陪伴，同佢一齊，俾佢知道唔孤單，俾佢知道佢面對嘅難處，有人願意去聆聽。我哋嘅神就係做緊呢一樣嘢。我哋嘅神就喺隔離，藉着佢自己聖誕呢一個嘅信息，俾我哋見得到佢知道我哋嘅難處，佢願意擺低佢天上嘅榮華，降生喺呢一個嘅世界，俾我哋見得到喺黑暗裏面嘅呢一個嘅光明。經文裏面最後嘅，我用呢一句嘅經文作結：因為有一嬰孩為我們而生，有一子賜給我們，政權必擔喺佢嘅肩頭上。佢名稱為奇妙策士、全能嘅神、永在嘅父、和平的君。佢嘅政權與平安必加增無窮。他必在大衛嘅寶座上治理佢嘅國，以公平公義使國堅固穩定，從今直到永遠。萬軍之耶和華嘅熱心必成就這事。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嘅恩主，我哋多謝你喺聖誕節嘅呢一個嘅節期，俾我哋見得到你嘅愛，你嘅同在，唔係高高在上嘅。你謙卑嚟到呢一個人間，降生喺呢個馬槽上邊，讓我哋能夠喺呢個嘅世界上面見到光。若我哋只係睇現實嘅境況，我哋唔會有盼望。但係我哋知道喺呢啲所有嘅嘢背後，
你願意與我哋同在，你喺度等候我哋。願我哋學習點樣去等候翻你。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阿門。如果可以嘅話，我邀請大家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唱以下嘅回應詩：我們渴望的耶穌。Thank you, choir. Let's pray together. Father, we thank you for your love and your grace. We thank you for the great hope that we have in Jesus. We thank you for one another and the opportunities we have to gather to celebrate. Pour out your Spirit that we might have hope in you, your Son, and our eternal life in Jesus. And now may the grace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 the love of our Heavenly Father, and the power and the presence of the Spirit of God be with each and every one of us from now and forever. And all God's people said, Amen. Please be seated. Service will be over after a moment of meditation. 再一次咧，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波士頓華人佈道會嘅崇拜。咁咧，而家我哋有啲嘅報告。係啦，首先咧就為到呢一個1號公路嘅事工啦，咁係專係俾一啲嘅
脫衣舞俱樂部當中嘅一啲嘅婦女啦，佢哋可能要會備受剝奪，同埋咧佢哋有啲嘅人口販賣嘅時候，但係咧都讓我哋咧能夠藉住我哋嘅愛心，能夠咧可以喺12月14號12月14號之前咧去準備呢啲嘅禮物包，以至咧我哋咧可以將一個神嘅愛去帶俾佢哋嘅。咁咧，所以咧，如果你準備呢啲嘅禮物包，咁當然啦喺程序表嘅裏面咧會有更詳細嘅公佈，因為咧佢嘅每個禮物包咧都希望你會集齊嗰啲嘅禮物，咁所以咧你可以咧透過呢個網站或者喺程序表嘅裏面咧都可以睇到嗰個嘅清單係啲乜嘢。咁咧希望你12月14號嘅時候咧都可以帶到翻嚟教會，或者咧係啦帶到翻嚟咧就收集嘅。咁所以咧我哋再係啦，如果當日咧即係點樣嘅收集咧，我哋喺咁啊請留意當日嘅公佈啦。咁另外咧就係史提反事工嘅招募，頭先咧 Benny 傳道講嘅係啦，嗰個盼望，嗰個盼望咧唔係淨係喺即係永恆嘅盼望，而係我哋在地上嘅時候咧，我哋點樣樣嘅去實踐呢一個盼望咧？係咪啊？即係我哋有呢個永恆嘅祝福嘅時候，但係其實可能喺我哋嘅身邊，可能弟兄姊妹，可能一啲未信嘅家人朋友都需要即係呢一種嘅盼望帶俾佢哋，就以咧行動，就以咧我哋嘅生命咧可以去將呢一份嘅盼望帶俾佢哋，咁咧所以史提反事工咧係一個即係去招募，去就係可以同一啲嘅喺一啲嘅損失啦，或者一啲嘅失落嘅情況嘅裏面，咁咧可以咧就同佢哋一齊同行，以至咧即係喺佢哋嘅人生裏面嘅低谷嘅裏面咧都可以得着神嗰種嘅盼望。咁咧而呢個嘅截止日期咧喺12月13號，12月13號咧咁唔係12月31號，12月尾咧嘅時候咧就會去進行截止㗎啦。咁而咧課程咧係需要有為期20週嘅訓練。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即係立志可以咧做一個委身，一個將盼望去帶俾身邊人嘅一個嘅信徒。好，咁跟住咧呢一個就係我哋咧跟住嘅冬季主日學。喺12月7號，即係下個星期，下個主日咧，我哋嘅早上9點半到10點半咧，都會喺網上或者係實體嘅同步進行嘅。咁咧，所以咧，即係無論你用實體或者你即係要上網嘅，咁咧都希望你咧首先咧去 scan 呢一個嘅 QR code 啦。咁咧都可以去預先嘅報名，咁咧等老師啦，或者即係主日學部咧可以去有一個更好嘅。即係準備啦，可能要印筆記啦，要點樣去通知你哋啦。咁而咧，我哋都好感恩可以用翻3樓啦。咁咧3樓都大致上都鋪好晒啲地板，咁但係咧都即係啦。咁你睇到嘅時候，咁咧希望咧喺下個星期日係啦，主日嘅時候，早上9點半咧，咁見到你哋咧能夠可以出席主日學嘅課程，一齊咧喺信仰上去扎根。咁咧呢個係我哋今日嘅報告，讓我哋咧一齊咧去聽呢一首嘅散序曲，亦都喺當中去默禱，跟住離開。祝福各位。